好，咁今日咧我就會講點樣做呢個 XLOOKUP 啦，去代替 VLOOKUP 嘅。咁我就先整咗個 table 先啦，咁我就叫呢個做 reference number 啦，同埋 amount 啦 AMT 啦 ，shift 右掣，跟住掃落去下面呢度，跟住咧 highlight 完之後咧 Control T name 咗 table 之後咧 My table has headers 啦，即係第一個 row 呢度啦，就當佢係每個 column 個頭啦。咁譬如我俾個名佢啦，1、2、3、4咁啦。咁譬如咧第一個就100蚊、200蚊、300蚊、400蚊，如此類推啦。咁譬如咧，我想 select based on 我個 reference number， 我個序號咧，揾翻我個 amount。咁呢個用法通常就係喺啲客戶裏面嘅列表裏面咧，揾翻嗰啲資料咁咯。咁我呢個純粹舉個例啦。咁好啦 ，select 我呢度咧 ，Control 1，咁咧就開咗個 format cell 嘅 border 呢度咧，撳咗佢啦 ，left click 咗佢啦，跟住我就撳 outline， 咁我圈住，我通常都會咁樣圈住佢嘅。仲有啲情況就我就會加色啦，咁不過呢度就唔需要啦。咁 based on 個 selection 咧 ，return 啲乜嘢咁樣咯。咁譬如如果我想揀1，我 expect 就出100，揀3我就出300，咁啦。舉個例，呢個就我哋要做嘅嘢啦。咁好咯。因為喺 Office 365入面咧有個都幾好用嘅功能叫 XLOOKUP， 咁我睇住呢度打啦，嚟到 highlight 咗呢個 cell equal XLOOKUP 開括號啦，跟住 lookup value lookup 啲乜嘢咧，就係 lookup 呢一個 cell 啦。如果你想鎖定佢咧，就撳 F4， 你咪見到 F5 呢個 cell 咧，係咪有個 S 一棟咁樣嘅 sign 喺度啊？就 lock 咗。撳多一次 F4 咧，個 F 就冇咗，但係個5就 lock 咗。換句講 lock 咗5呢一個 row 咯，係咪？如果我再撳多一次 F4，S 一棟嗰個 symbol 啦，即係個符號就翻 F 前面啦，即係我 lock 住個 column F 而唔 lock 個5啦。再撳多一次 F4，咁就完全冇 lock 啦。咁譬如我當我 lock 實佢啦。F 同埋個5，即係話個 column 同個 row 我都 lock 住咗啦。好啦 ，comma lookup array， 我喺邊度 lookup 啊？咁我就要揾翻究竟我啲1、2、3、4、5喺邊度揾咯？即係我呢一個 cell 喺邊度會揾啊？喺呢一度啦。你見到因為之前 name 咗 table 啊嘛，係咪？咁佢就識得喺紅色呢度咧，就揾翻 select 究竟我打咗乜嘢。換句話講，即係話我喺 F5 呢個 cell 打嘅嘢，揾翻去 trace 翻去 reference 嘅呢個 column 紅色呢度，然之後 comma return array 就即係話我究竟我要出啲乜嘢咧，對應翻呢個 select 打嘅 cell 就係 amount 啦。咁我重複一次啦，就係我喺我輸入 select F5 呢個 cell 入面打嘅嘢，揾翻去 reference 呢一行紅色呢度1、2、3、4，然之後喺 return array 咧就出翻 amount。咁我刪括號先啦，梗係出0啦，因為我都冇打嘢入去。譬如我打3，咁咪出咗300啊。譬如我打4，咁咪出咗400。1，咁咪出咗100。咁呢個就係代替 VLOOKUP 嘅一個簡單嘅做法咯。今日係咁多先，好，拜拜。